提提你，呢個故事係要由第一條影片開始睇㗎，未睇嘅話記得 click 呢度去睇咗先啦。都係睇定啲先，就係咁，我又再等多7-8分鐘，期間竟然冇停過站，唔通飛咗站？但係就算有突發嘢搞到要飛站，應該都會有廣播先係㗎，平時都唔會咁樣冇信號發㗎喎，唔會係有咩嚴重事故啩？我望一望離我最近嗰個女仔，開口問佢，唔好意思啊，你個電話有冇信號啊？佢連望都冇望過我一眼，好似完全聽唔到我同佢講嘢咁。我再望下其他人啊，點知所有人都同頭先一樣咁喺度發呆。最後我鼓起勇氣大聲問，唔該，請問有冇人知我哋去到邊啊？點解個車好似唔停站咁嘅？原本以為就算冇人答我，起碼都可以引起佢哋注意，但係最後呢，竟然冇人有反應喎。睇嚟唔係我自己諗多咗，呢班人真係唔多妥，或者都係去第二個車廂坐好啲。之後到底又會遇到咩嘢呢？唔好等啦，快啲 click 呢度睇下一條影片啦！